Hello，大家好，我係 Lucy。今日阿 Lucy 又有靚嘢分享俾大家，好耐都揾唔到，即係真正嘅靚嘢過嚟分享俾大家。但係咧呢次咧揾到大家需要嘅嘢，即係冇咩特別靚嘅，但係咧係大家需要嘅吓。今晚主要分享嘅係大家需要嘅，大家睇睇我哋嘅尿袋啦，仲有我哋嘅 WiFi 蛋。仲有呢一個呢，就係血壓計呢個讀血壓嘅呢一個，仲有我哋一個呢，平板1秒天碼，即係1秒鐘天碼吓，1秒鐘天碼。好啦，我哋第一個分享嘅呢，就係我哋嘅尿袋。呢個尿袋呢，係磁吸噶，磁吸噶，佢可以充手錶啦、耳機啦，仲有手機啦。咁呢個尿袋呢，佢有配兩條 Type C 線噶，兩條即係兩頭啦，兩頭都係 Type C 線。你如果唔想，即係如果係要磁吸嗰陣時，你就咁樣用個手機磁吸喺度用就得。你要充電，一個頭充喺呢個尿袋度，一個頭充喺你嘅手機度都可以。咁你唔用嗰陣時咧，你搣落嚟擺起身就好似個掛繩咁樣攞住都好。但係呢個尿袋咧，依家即係到處都係差唔多下尿袋。我哋呢個尿袋咧係可以掃登機碼，大家可以睇到掃呢一個登機碼，依家全部都要3C 認證，仲有登機碼，即係你要用呢一個手機掃一掃就 OK。你去搭機啊、坐高鐵啊呢啲情況下咧，如果要你攞個3C 嘅證件出嚟睇嗰陣時咧，尿袋咁你就可以用你嘅手機掃一掃呢個碼之後，佢會嗰個3C 嘅證件佢就會顯示喺你嘅手機度噶啦。呢個非常之方便，佢仲有個時間顯示，都喺呢個位置都有噶啦。時間即係呢個係最新嘅個政策嘅標準咯。呢個尿袋5000毫安嘅吓，5000毫安嘅呢個就好薄，有兩個顏色。佢呢度咧打開就好似個支架，好似個支架咁樣噶吓，好似個支架。咁又佢可以充手機啦、手錶、耳機，即係全部都可以無線充，支持無線充噶。佢仲送到一個磁吸嘅個圈喺度，呢個登機碼都喺度噶。咁呢個呢，如果你唔要磁吸充電呢，你就用個線充電都可以。咁唔用線嗰陣時就當個手機線吓。呢一個呢就比較多用化用啲。咁呢一個呢個價錢呢就有少少嘅貴，其實都唔會好貴，因為你又可以充手錶，又可以充耳機，比較多，即係多充法咯嗬，幾合一啊。價錢係115呢個尿袋嘅價錢，佢係5000毫安噶。咁繼續落嚟呢，就係我哋呢一個10000噶，10000毫安嘅呢一個尿袋，佢有兩個顏色，一樣都有兩個顏色。呢個呢，其實好多朋友買過，包括我自己都用嘅呢一個，佢都有時間顯示喺度，仲有二維碼掃描都係一樣，掃一掃呢，佢會顯示你嘅登機碼，顯示嗰個3C 認證喺你手機度。咁你搭機嗰陣時去玩嗰陣時，你要俾嗰啲工作人員睇嗰陣時，你就可以俾呢個碼俾佢睇就得噶啦。呢個呢，就係有一個 Type C 線啦，有一個蘋果嘅線啦，佢仲可以通到一條 USB 線出嚟充其他手機啦，或者平板啊、耳機啊，即係都可以咯。就比較多條線，比較多條線吓。呢個仲有一個Type C 噶，呢一個 USB 噶，即係除咗呢兩條線之外，仲多咗兩個，仲有一個顯示。呢個好靚噶，好薄，都幾薄身下噶啦。呢一個佢係10000毫安噶，然之後呢個10000咧係足噶吓，可以一充滿電可以充3次，係足噶。呢一個係我哋愛博個牌子，大家可以睇睇。咁呢一個咧，我哋一路之前冇呢啲二維碼噶，都係即係依家升級咗二維碼咯。咁價錢都係一樣吓，價錢都係同一樣，俾到大家咧個價錢咧係90蚊。俾到大家價錢係90蚊吓，呢一個10000噶。
因為點解佢話比呢個會平啲咧？佢呢一個可以充手錶，可以充手錶，加上佢係磁吸，呢一個咧就唔可以充手錶，所以少咗啲功能，價錢都平咗啲嚇。好啦，大家睇睇呢一個係咩啊？呢個唔係尿袋喎，呢一個咧就係大家想要嘅一個咧 WiFi 蛋，即係方便大家去旅行啊，或者你想要喺屋如果係比如我哋過年翻鄉下啦，咁一年先翻去一次，咁我就帶個 WiFi 蛋去翻去咯，大家屋企人都可以一齊用咯，就咁方便嚇。呢個 WiFi 蛋咧就方便大家咯。呢度打開，我哋呢個 WiFi 蛋咧係4G 噶嚇，係4G 噶。呢度打開插個4G 卡，插張卡落去就 OK 噶啦。咁我呢個電池咧係3000嘅電池，係3000嘅電池，好簡單，咁樣裝落去就可以用噶啦。打開機就可以用噶啦，裝個4G 嘅卡。你即係呢個係隨身 WiFi 蛋呢一個，即係大家朋友咧前排好多人玩噶。即係過年前啦，但係我哋冇去推俾大家。呢一次咧，我就分享俾大家，因為差唔多5·1啊，或者節日啊要到啦，大家想去玩咧，帶住個 WiFi 蛋就比較方便啲。呢個 WiFi 蛋好簡單，就唔需要我點樣去解釋啦。反正好簡單，入張卡，電池插入去就可以用到噶啦。呢個係4G 噶。咁呢個 WiFi 蛋嘅價錢咧，俾到大家咧係248蚊。即係我簡單啲嘢我就唔會去囉嗦講啦，就簡簡單單咁樣推俾大家就得啦。你哋如果想要了解清楚啲，咁你就過嚟睇咯，好冇？過嚟我鋪頭睇下，即係呢個款式啊，呢個電池各方面啊，啱唔啱你？如果你哋想要咧，就過嚟鋪頭睇下。大家睇睇呢一個咧係個血壓計嚇，呢個血壓計咧其實我哋之前都有推過㗎，但係推完之後咧有一段時間係冇咗貨，因為佢係迷你款㗎，迷你款嘅血壓計呢一個，即係你黐喺個手握度就開機，撳下呢個開關，佢就會測到我哋嘅血壓係幾多幾多，佢會顯示。佢會報嗰個數字，仲有語音提示㗎，呢一個語音提示㗎。咁呢一個血壓計嘅準確度咧，大家即係有個質問啦，佢會唔會準啦？我可以同大家講，比如你要讀血壓個前10分鐘或者5分鐘咧，我哋正個衫落嚟，然之後坐落嚟，然之後我哋將手咧個姿勢各方面擺好，擺落去。讀咧係非常之準噶吓，係非常之準噶。呢一個好多朋友咧係買過噶啦，買過之後反應係非常之 OK 噶，好方便。呢一個充電冇電又充電就得噶啦，佢有顯示，係佢會提示你，佢有提示噶呢一個血壓計。咁呢一個血壓計咧，我哋俾到大家粉絲嘅價錢咧係125蚊。俾到大家粉絲價錢係125蚊，你睇佢會漲起身噶，佢會漲起身噶，即係好似即係好似我哋去醫院啊或者社康啊嗰啲地方度血壓係一樣噶，佢會漲起身噶，係非常之準噶，呢一個係非常之準噶吓，佢有個充電線 Type C 頭嘅充電線。仲有 USB 一口，佢仲有一個殼咧，即係用完之後咧，你可以擺喺呢個殼入邊，蓋起身，咁樣就得噶啦。咁樣擺喺屋企任何個位置都唔會話受損咯。呢個血壓計係非常之 OK， 大家咁就其實呢期咧，我哋分享俾大家嘅產品咧唔係話係最新，但係咧係好實用嘅嘢吓，俾大家好實用噶。咁依家分享一個咧，大家呢排都好想要噶一個1秒天碼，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8.7寸呢一個平板。咁我裝個1秒鐘天碼吓，我依家將佢刪咗佢先，等埋刪咗佢先，重新開。大家可以睇到噶1秒天碼，
呢一個天馬咧，之前我哋嘅天馬係用一張256嘅卡裝完之後插喺電腦平板入邊噶。咁依家呢個天馬咧係我哋直接裝喺部機度噶，即係如果你去其他人買平板啦，或者你自己屋企有平板啦，你想裝個天馬啦，咁你就過嚟同我裝咧，就收你100蚊手續費就得噶啦，仲有送一個手柄俾大家。咁如果同我買平板嘅朋友粉絲們咧，你同我買，咁你要裝天馬嘅話咧，我係免費幫你哋裝下，免費幫你哋裝。點解呢次話要免費幫大家裝咧？係因為唔需要我用錢去買嗰個內存卡，依家係直接插喺嗰個機度噶，即係入喺個機度咧，就唔需要我用錢去買內存卡，所以我都唔需要同大家收錢。之前要收錢咧，係我要錢去買內存卡，就要收呢個費用。咁依家咧，你哋要買咧，如果要裝咧，我係免費俾大家裝，好唔好？咁如果你哋大家朋友，如果你自己屋企有平板，你哋想要裝呢個1秒天馬，你都可以過嚟揾阿 Lucy 或者阿柏生幫你哋裝。咁我就收你100蚊嘅手續費。點解呢？因為打開門做生意多少都要噶啦，係咪？咁我仲要俾一個手掣俾你哋，即係遊戲手柄啦，俾你哋打啊嘛。你裝咗天馬之後呢，你冇個遊戲手柄呢，你都打唔到，係咪？有咁多噶，好多噶，好快嘅速度。呢個就係我哋 B-Mix 8.7寸噶，我哋任何一個平板都可以裝到。大家需要嘅朋友就過嚟啦，好冇？同我買過嘅平板呢，你哋要裝呢就過嚟裝。咁如果未買平板要過嚟同我買平板噶 B-Mix 11.4寸噶啦，8.7寸噶啦，或者13.3寸噶啦，同我買要裝天馬，我可以免費幫你哋裝。如果你哋攞自己平板過嚟呢，我就收100蚊吓。好啦，今晚嘅視頻呢，產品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需要裝天馬呢，可以過嚟利和通 Lucy 呢度揾阿柏生同埋 Lucy 幫你哋裝都得。要買平板都可以過嚟揾我哋吓，我哋嘅 B-Mix 平板呢，8.7寸啊，11.4寸、13.3寸都有，但係8.7寸呢，依家停產噶啦，就冇咩貨噶啦。今晚嘅視頻就推薦到呢度啦，分享到呢度啦，好冇？訂閱阿 Lucy 嘅 YouTube，加我微信啦，拜拜。